係麻麻細晒，你今日係26年4月21號，咁啊見到佢擺晒個陣喺度啦，咁樣等啲同事嚟飲酒吹水傾偈啊嘛。今日好似應該係10幾人啊，咁啊就係咪就係咯，我就準備咗個陣啦嚇，咁佢哋就自己又買嘢過嚟啦嚇，咁我就唔會理佢任何嘅食物嘅嚇，我淨係 provide 個場地啊，同埋嗰啲酒杯，雪定啲白酒係咁樣嘅啫。啊，咁其實坐低咧就係講下啦，因為未嚟啊嘛，佢哋係嘛。咁就琴日嗰條片咧就即係匆匆忙忙咁啊，湊孫喺度咁啊講啦嚇，諗起真係有感而發啦嚇。好啦，今日就慢慢坐低講下。都係講下啲仔女啦，一定係我係阿媽嚟噶嘛，係咪先啦？咁啊講下啲仔女啦。咁啊佢哋咧就係真係有胎教呢樣嘢嘅嚇，亦都係咁樣講係。同埋嚟講就喺佢哋嘅成長過程咧，咁我成日同阿爺爺我哋都懷疑自己咧係咪我哋個基因有問題咧？點解我哋啲仔女讀書咁差嘅咧？咁樣即係咁樣嚇。咁我哋兩個又唔識教咁係咪啊？又即係餐揾餐食餐清咁樣係咪？仲係咧，即係諗下阿爺爺仲係喺啲仔女好細，個女仲係 BB 嘅時候咧，身體有個突然間一個狀況係咪啊？哇！咁我真係要去重新去估計啦，咁樣去，即係令到我係冇安全感嘅，即係咁樣，即係原來係瞓醒個覺一朝，哇！原來個身體會有變化，即係咁樣樣。所以嚟講咧，就警惕即係住我嘅，咁樣呢個係。好啦，咁我哋細個係點樣樣嘅咧？咁樣樣就係我記得咧就係我又好貪玩啦，係嘛？咁又冇乜錢啦，咁樣樣就係佢哋咧係好細啊，應該好細，好似我個孫而家咁嘅年紀啦，兩個嚇，大嗰個即係未讀小學啦嚇，細嗰個咧就係個女，因為3歲到嘅啫。咁我就即係有幾日假期咁樣啦嚇，就帶咗佢哋去大陸玩啊！即係譬如去咪以前咪去冇高鐵嘅嘛，要坐船去梧州啊咁樣嘅，咁樣去又或者去呢個去呢個乜咧肇慶啊咁樣咪好近咪去到咯係咪？咁我即係有時咧即係又唔理咁多噶啦，即係因為我係好衝動噶咁樣係，阿爺爺係。即係唔會已經理唔到我㗎嚇，咁樣係佢唔會叫我唔好去嘅，因為咧佢話同我講唔好去咧，我更加去耐啲㗎。佢唯有就係咧唱定啲人民幣啊咩嗰時有外匯券啊，就俾我即係帶住2個仔女就去㗎。屋企咧就同個菲傭講，哎呀你放幾日你呢幾日咧我哋去旅行啊，你中意點啊點啦咁樣即係咁樣嚇。你阿科拿你又放假啦咁樣係嘛？即係咁樣。咁有一次咧，我就係咯，又帶住佢哋咩一個3歲，一個5歲，類似係咁樣嚇。你知我3年抱兩啦。原來咧，我個女定仔嗰個回鄉證，前咪回鄉證紅色本簿啊，就原來去到即係去到嗰邊肇慶定係邊度啦？肇慶好似係咁啊，就原來佢到即係過咗期啊。跟住咧，我咧就將拎嗱聲啲100蚊港紙100蚊平落去，就遞俾佢，同我搞掂佢啦咁樣。最後真係搞掂咗，入咗去咁樣。咁去即係揸住啲地址電話去揾，即係曾經即係好多年前去旅行，嗰度有一家人咁樣類似係咁，就去揾下佢哋啦咁樣。咁就坐就你知佢好開心啦，即係好多年冇見去到咁樣啦，又話巴拉，原來你已經生2個啦咁樣，跟住咧就你咁大咁樣就冇車噶嘛，冇咁方便有車，咁就點樣就 call 咗2架電單車，嗰啲電單車以前大陸啲電單車咧，一個就載我仔，一個就載我仔同我個女咁樣，就翻咗去。即係我住嗰個即係以前嘅賓館嗰度啦，即係酒店咁樣啦。咁去到咧就仲唔想走喎仲唔想走啦咁就當然啦係好靚噶嘛，成日肇慶都好靚噶嘛係嘛？咁有嗰啲竹林啊，好鬼中意啲竹林，因為我去過啦嘛，咪更加要去揾翻啲竹林咯咪。
又有個湖啊，可以踩嗰啲咧咩水上單車咁樣踩咁樣啦。咁我就揾咗兩公婆，一個咪以前咪麵包車嘅，個男嗰個老公就揸車，個老婆咪做陪同咁樣嘅。我就因為嗰時我女3歲又唔肯行啊，我就請咗佢嗱，你同我孭住佢咁樣，同我孭住佢咁啊，因為佢唔肯行啊嘛，好好笑。咁佢亦都好開心啊，因為我哋講廣東話啊嘛，肇慶係咪？係咪啊？咁啊兩公婆咪車住我哋3仔乸，咁啊由呢度去嗰度去咁樣嘅，又傾下偈啊，吹下水咁樣啦，就即係好開心嘅，即係咁樣嚇。諗翻起真係好開心。咁啊仲好笑，行緊嗰個乜鬼嘢湖咩城啦嚇，嗰個湖水嚟噶嘛。我擰轉面一望，咦？點解我女企喺路邊嘅咧？咁樣一個湖邊，個老婆做咩咧？原來佢做咩咧？佢伸一隻手咧，半個人瞓咗落去咧，摘嗰朵花。摘緊一朵花，哇！你做乜嘢啊？佢話咧佢話我個女叫阿寶，阿寶話想要朵花啊咁樣啦，咁啊要嗰朵花咪摘俾佢啦咁啊。咁我就見到佢點解我個女又孭住，即係佢孭住我女又喺佢背脊啦，就真係朵花啦。嗰個阿姐就咁樣孭住一路行，一路咁樣好傾偈兩個喺度。咁我同我仔啊，同埋嗰個司機就喺度咁樣一路咁樣傾偈咁樣行。即係咁樣係好難忘㗎嚇，因為早嗰陣時就好細個啊嘛，仲係咁啊，即係終於唔知玩咗幾多日啦，咁樣終於都即係翻嚟啦咁樣。咁啊久唔久咧就係即係我即係一有啲少少嘅假期咧，咁又帶佢哋即係咁樣樣啦嚇，執幾件衫就行啦咁樣。即係佢哋已經係去即係當時嚟講啦嚇，咪話咩98年啊，咪嗰個機場咪會搬嘅，咁我哋盡量喺即係舊機場搬嘅時候咧，咁我哋又 plan 咗一次去旅行，就喺嗰度咧就坐飛機，就係去大陸玩嘅，即係去咩蘇州、杭州啊、上海啊嗰邊咁樣樣嘅嚇，咁去係啦咁樣啦。當然啦，我仔即係跟過我去雲南啊、去四川啊咁樣樣啦嚇，又香格里拉啊咁樣樣去即係去揾翻即係我以前。細個去旅行，佢即係嗰啲點啊，即係咁樣去。咁俾人嚟講咧，佢哋咧嗰個由細到大咧，即係阿媽突然間唔見咗1個星期，唔見咗5日咁樣咧，佢哋冇問題㗎嚇，咁樣去。即係咁樣大啦。咁樣咧就當然啦，讀書讀到咪話一塌糊塗嘅，我咪上嗰條片咪講到，即係差啲真係又就即係一段時間好短嘅時間咧，即係個抑鬱出現咗啊！就好多事發生啦，當然係1+1、2+2咁樣加上去啦，係嘛？最後即係好多即係不能成即係最近一根稻草啊，即係摘到我即係抑鬱症啦，但係好彩就好快好翻啦。好啦，咁講下咧就係佢讀書咧，因為咧讀書嘅時候咧，因為係我哋即係冇時間教啊，又唔識教啦，咁啊就成日補習啦。咁有一次真係好好笑喎，我就覺得係咧。咁有個同學仔嘅媽咪咧就介紹即係有個補習嘅補英文嘅老師嚇，但係呢個補英文老師淨係補佢嗰間學校嘅，即係咁樣講明就係補遊天嘅啫，咁樣去。好啦，但係咧佢啲學費係要1,200蚊一個月㗎嚇，一俾就俾3個月㗎，即係3000幾蚊。嗰時係已經人哋介紹啊嘛，咪帶埋我個女去咯，咪就求下嗰個老師啦。哎呀，你收我個女啦，巴啦啦咁樣啦嚇，即係差唔多即係眼淚鼻涕口水都出埋嚟嗰種嚇。咁佢話好啦，咁啊有位啦，肯收我個女啦，但係要俾3000唔知600幾類似咁樣折咗又唔知3400幾類似咁啊。跟住我冇晒錢啊，年即係糧尾嚟冇晒錢嚇。咁係啦，我就打俾我老公啦，係咪？話我老公啊，你有冇3500蚊啊？咁樣話，佢做咩啊？咁啊，我要幫個女交補習英文啊，咁啊揾到老師肯幫佢啦，即係咁樣。爭啲咧，我話死啦！我同嗰個家長講啦，係咪咧要借大耳窿嚟補習咧？咁樣。咁我哋兩個真係笑到肚痛，即係大耳窿，你唔俾交補習咁樣去，咁而家就係去到
即係又曾經試過咧，就係逃學啦，係咪俾我捉到佢啦？咁我就差啲攣死佢，攣到個面紫晒啦，放哎呀，使咪攣鬼死佢？好啦，有一次到睇下先啊，就有一咁後嚟咧去到升到中學咧，咁我就揾到間直資俾佢讀啦，就喺嗰個咩飛鵝山下邊㗎。咁啊攞成績表咯喎，你知啦，我個仔已經係8科唔合格，你明唔明嗰樣嘢已經係？到我個女咧一睇，都好多個紅色，我都暈一暈啊嘛。跟住咧個老師一見到我咧，佢個樣咁樣咧，我哋3個喺一個室裏邊啦嚇，唔知乜鬼嘢室啊，唔記得咗，唔係課室。咁佢就揸住我同埋我女對手，我哋即係佢係天主教唔係基督教學校啊嘛，就祈禱啊。請求咩乜啊！祈禱嗰啲即係祈禱阿門咁樣，我已經咧嗰啲火已經上咗嚟啦，已經。跟住咧攞完成績表之後嚟到一間學校咧，我個女知道啦，我女即刻走啊，知道我會打佢啊，我哋喺嗰度山嚟㗎，咁啊咁追住佢嚟打到佢落去巴士站下面落山啊，由山上面打到追到佢落山，即係咁樣過去。咁就好難忘嘅呢個係，笑到喊。好啦，我又講下喎。咁後嚟點樣突破嘅咧？咁樣一路咧，即係點樣突破咧？即係我都即係束手無策，即係工作都好忙，即係咁樣嚇，即係咁樣去。因為你時間好長啊嘛，係嘛？後嚟咧就叫公司，喂，我唔乜嘢啦，你唔好俾咁多錢我，你減我人工，我就係翻我就係想幾時翻工就幾時翻工，即係咁樣係嚇。有陣時我翻夜，有時翻晏，翻早咁啊，好似係咁樣嚇。有時炒 lunch，有時淨係翻嚟做個夜晚黑，即係假期咁樣樣嚇。咁啊個公司都就晒我嗱，就晒呢條八婆啦咁樣去。好啦，咁啊就。咪即係咪多啲時間喺屋企對住佢哋啦，係嘛？咁又要供翻下啦，咁樣去。咁去到咧，咁我都唔再重複啦。即係聽開我片嘅朋友知道，咁就好彩就係有一個去我個仔就係即係遇到個人咧，就叫我俾我仔去嗰個叫做做交流生啦嚇。咁樣咧，呢個交流生嘅計劃咧，去美國做交流生計劃咧，係要18歲之前你就要完成㗎啦。但係因為我女咧係咁冧班咧，咁樣咧。即係佢係當時嚟講，佢係未會考，即係未畢業㗎，未中學畢業。咁啊，不如俾佢早啲去啦，咁樣早啲去，因為完成咗嗰個計劃咁樣。好啦，咁佢咧，佢啲都屙過嘅，即係我仔好順利嘅，喺嗰一年嘅交流生計劃好順利㗎嚇，嗰個家庭好順利。但係咧，我個女咧嚟講咧，第一個家庭又阿呢阿路，咁就再轉一個家庭咁樣嘅，我都冇得閒理佢啊，因為你知喺美國，佢喺墨西西比啊嘛，咁係。我都冇理佢自己去搞啦嚇，咁樣係咁樣去，即係所有嘅自己搞，阿媽冇辦法啦。喺電話度咧揾粗屌佢都冇用啦，係咪先咁樣？好啦，咁翻到嚟咧就咪就有已經係18歲，已經係過18歲啦，已經係咁啊，咁咪就係夾硬即係讀多1年嘅即係中五啊，咁啊喺屋企附近求其揾間咁嘅咧一層即係一層樓嗰啲中學，咪讀埋佢，咪考個會考咪1分咯，咁樣去。叫了一件事啦，咁啊我咧就嗰陣時我做緊 promoter 咧賣冬菇啊嘛，接嗰啲賣冬菇嗰間叫青雲嘅嗰間嘢叫賣冬菇，咁我又接咗2個檔搭住，我就話啱啦，你同我去百佳同我頂埋嗰日，咁我就喺嗰度開場，好似係咁樣啊，咁佢咧我就炆嗰啲冬菇，佢話點賣啊咁啊，咁我就炆嗰啲冬菇俾佢，叫佢揸住個冬菇個盒。咁樣去有冬菇嘅盒裝住，你去到咧你就炸底咧就倒落去個煲度，有煲度有個電掣嘅，咁就倒落去，你就俾客試食咁樣。咁我話嗱，你就去又一城嗰度同我企咁樣，我咧就企邊間咁嚇。跟住咧，佢翻到嚟啦嚇，第一次做 promoter 聽埋喎，佢翻到嚟咧死口爛面啦，定係？跟住咧，佢就坐咗喺度啦，隻腳咧就揾咗凳啦，就晾住隻腳啦，即係話隻腳好攰啦，係嘛？我冇理到佢，大佬我都同佢一齊差唔多時間翻到屋企啊，佢就話啦，我都唔明你點解可以企咁耐嘅，即係咁樣。咁我企下就慣㗎啦，咁樣去。OK，等陣先。
好繼續，我想測試下我呢嚿嘢有冇聲㗎咋？有聲㗎，繼續。咁就後嚟咧，我咁咧叫讀完個中午啦，係嘛咁樣去，咁佢又揾嘢做咯，揾咩做咧？打份工，咁就話去咗嗰個長沙灣有個商場嗰度咧，就個文具店嗰度翻工咯喎。咁我話好啊，咪試鬼蛋啦，又唔知即係幾多蚊幾多10蚊個鐘啦，咁樣去。咁我咪就同爺爺兩個去探佢啦，就揾佢食 lunch 啦，即係咁樣嚇咁樣去。因為見到佢咧揸住嗰個咁嘅機嚟打嗰啲嗰啲咩筆盒啊，嗰啲簿啊嗰啲嘢，我哋都得啖笑啊！咁咪喂佢後嚟咧喺呢度份工度咧就揾到少少錢就話我要去日本旅行啊咁樣，好啊咁啊我咪同佢去咯，阿媽我同我咁樣，佢話即係同佢一齊去啦，我哋兩個去啦咁樣。咁當然啦，即係阿爺爺又 support 下我哋啦，唱啲 yen 俾我哋帶住去啦嚇嗰時，嗰時啲 yen 都好貴嗰時咁啊去到咁就話佢要打機咯喎，就話我幾點約咗人去個機鋪度打機啊！我嚇，點解你約人會打機嘅咧？咁樣原來唔係人哋佢都 online 喺度打機，有時間喺度打機喺度比賽，類似係咁樣。我都唔理佢啦，咪佢咪打我，咪揾個地方飲咖啡咯。佢話打唔知打到1個鐘頭，類似係咁啊。好啦，咁冇理佢，係冇即係冇得閒理佢，即係我自己都好享受啊！去到咪望下嘢，飲下咖啡，咪個人攤頭下。咁樣咧就冇幾耐又同我講咯，我話你去邊啊？咁樣，我哋去邊啊？即係早啊嘛，我去見工啊，即係咁樣。去見工喺邊度見工啊？佢話我去九龍灣見工啊，咁啊。佢打機嗰度咧就識到個人係做 IT 嘅，即係咁嘅樣話，做電腦咁樣嚇，做電腦公司類似咁啊，咪試鬼蛋啦。咁後嚟又話去翻工咯喎，咁樣話去翻啦。咁我哋你翻咩嘅咧？我哋講咩公司嚟嘅咧？佢話嗰啲咩總之嗰啲公司就要揾佢哋嗰個譬如個電腦彎筍咗咧，就要揾佢哋咁樣樣㗎啊，白咁樣係啦嚇。佢個老細又好中意打機喎，又係好中意打機嘅嚇咁樣去。咁咧佢話咧翻到有一次就翻嚟講咯喎今日咧我咧晏晝啊食唔飽啊，我啲食唔飽啊。我個老細咧即係顧住打機咧，本來有個 seminar 要聽咧咁樣就第一張卡片就叫我去咗嗰個叫做Times Square 上面嗰度聽 seminar， 即係咁樣。聽嗰啲 product 啲產品類似咁啦，巴拉巴拉咁樣啦。跟住咧，佢話咧佢因為佢即係佢就牛幾粒咁樣翻工嘅，咁人佢咪抽住，唔係你嗱臨即係叫我出去聽 seminar，咁攞住佢張老細嗰張卡片，跟住就佢咪求其買啲嘢咪上去嗰度一路聽 seminar 一路食啦。咁人哋以為佢送外賣。送外賣啊！由嗰邊行啊，佢唔係啊，佢第一張卡片就俾嗰個 reception 嗰度睇咯。即係見到佢知道老細邊個啦。卡顧住打機，個死仔卡顧住打機唔seminar 都唔嚟聽啦，嘢咁樣啊，咁即係咁樣㗎。咁於是者喺度做咗5年啊，做咗5年就好自由嘅，即係好自由嘅，即係學識點樣砌機啊，點樣啊，唔係啊，即係嗰啲咁嘅嘢啦嚇。咦，我就話啦，咦點解我後嚟又同佢去日本旅行喎？我話咦點解你識講日文嘅咁樣樣？我就話佢話打機學嘅咯咁樣係乜打機可以學到日文嘅咩？我話你咁啊，跟住就後嚟咧就去咗咁啊辭工啦，做咗5年啦夠啦，去咗我而家要去做 working holiday 去澳洲跟住咧就有半年咧我就會打工換宿噶啦咁樣去。淨係賺錢冇用嘅，要識下啲人先得，類似係咁樣嚇。咁去好啊。咁如是者咧就翻嚟咯，翻嚟咧咁又去揾到份工做啦嚇，咁樣係都幾好嘅咁啊。咁樣就做下又話咧，我而家要去日本讀日文啦，咁樣樣。嗰時已經係廿唔知廿度問咁唔知廿幾多歲啦嚇。咁廿即係咁樣20到幾唔知幾多歲啦。咁樣就係去讀日文讀2年啦，讀2年日文都好嘅。佢又去大阪，咁我久唔久過去咧，就係即係住埋喺佢嗰度咧，即係嗰啲 share house 咧，咁我咪又自己去玩啦咁去。咁好啦，讀完日文咧，咁又話喺日本揾到份工做咯喎，咁好啦，咁跟住咧，佢話我都係唔會喺日本做嘢，冇佢話我係女仔又冇大學畢業。
去到都係斟茶遞水啊，唔好搞我。其實佢香港有 office 嘅啊，咁我就翻嚟香港嘅 office 嗰度做嘢咁樣去啊，咁樣去喺香港咧就係有得發揮，類似係咁，類似係咁啦嚇，咁啊就即係好順利啦，喺香港即係做呢份咁嘅叫做IT 嘅工啦嚇咁去。好啦 ，IT 嘅工咁樣就跟住就係就唔係話咩 BNO 咁樣嘅 BNO。咩咁啊？即係咁，我就去申請個 BNO 啦，咁啊申請我哋成即係一齊申請啦咁樣。跟住咧，佢就自己就過咗去先咁啊。咁佢阿哥咧就同佢講啦，話嗱，你去到咧，你唔好咁快揾工做住咁樣。你去倫敦咧就咁樣，你周圍去住下咁樣，即係住 Airbnb 咁啊。呢度咩？因為咧你東南西北乜咩區咩松乜咧，你周圍去住下咁樣去。咁佢就好聽佢阿哥講嘅，啊，就呢一度咧就住1個月，啊嗰度住1個月，嗰度住1個月。咁啊，佢住嗰啲 Airbnb 嚟講咧，咁佢阿哥叫佢你最緊要同咧當地人一齊住，咁啊唔好自己一個人住咁啊。咁啊佢就即係呢度識呢個阿婆，嗰個識嗰個阿伯，嗰個識嗰個阿公，嗰個識嗰個阿姐咁樣啦。嗰啲人啊，同你知即係嗰啲阿婆咧，見到有個女仔同佢住一齊住咧，住成個月噶嘛，咁咪又車佢去呢度玩，車佢嗰度玩，咪有啲咪講發晒英國嗰啲情況俾佢聽啦嚇咁啊，發生咩事啊？咩點解會咁樣由鬆溫去到鬆一路咁啊鬆落去咧咁樣去啊？咁啊發生咗咩事咧？脫歐又點樣咧？講好多嘢咁啊！咁你知我哋要開會啊嘛，我哋屋企就好似一個公司咁啊，我哋開會，跟住咧就係後嚟即係我個仔就即係派英國嘅工咧，就俾佢揾到份英國嘅工啦嚇，嘅 NGO 工啦咁去啦嚇咁喂咁啊就揾屋啦咁嘅樣就因為佢已經喺嗰個佢周圍住過啦嘛，佢咪會知道喂邊一度會啱佢阿哥帶埋2條。僆仔過去啦，即係咁啊！附近有啲乜嘢超市啊，有啲乜嘢即係食嘢嘅地方，我哋就係咁啊！咁最後就成功，就我仔都過咗去嚇。咁樣咧就係後嚟我仔即係覺得大概係唔夠2年到咧，咁佢就一定要翻嚟啦，因為覺得咧即係唔係佢嘅心目中嘅要嘅嘢咁樣係。咁啊，當然啦，我新抱亦都好開心，因為咧佢喺嗰度咧即係揾到自己嘅 design， 即係所謂設計工做啦咁啊，佢啲項目係馬耳他呢個叫做葡萄牙嗰啲酒店啦，佢話佢唔做咧，個公司話嗱你翻嚟香港，不如你帶埋份工翻嚟香港做啦咁樣去，咁樣。即係咁樣，咁而家佢哋嗰邊啲項目咧就已經係落成啦，咁樣就去飛過去睇啦，好開心啦，而且咁樣佢話會飛過去睇下咁樣嚇。我而家自己又揾到份新，即係翻以前公司度做嘢啦，咁又話要去接嗰啲 job 就係全部都係即係啲酒店啦咁樣嚇。咁當然啦，而家佢講話香港而家係冇 job 㗎，全部都係即係其他國家嗰啲 job 嚟嘅。咁樣係咁啊，下個禮月又話要去出差啦，咁樣去咯，咪去咯，係咪？好啦，我就而家講下咧，佢點樣去揾到佢而家呢個喺英國做呢份工？而家做咗幾多年咧？23、24、25、26，即係做咗就快開始都3年幾啦，4年啊嘛，3年幾嘅。咁嘅樣咧，咁啊當時嚟講咧，我23年咧，咁我就去咗英國，咁啊佢做緊啲 part time 嘅工，咁我就話：哎呀咪鬼做啦 part time 嘅工，你同我一齊去葡萄牙啊！就去咗個酒莊度咧打工換宿，即係我就介紹我個 Maria 俾佢識，即係 Maria 就個莊主俾佢識，去嗰度2個月。咁呢2個月咧，咁我就見識到佢啦，即係佢識做啲乜嘢啦，咁樣去。哇！原來佢即係油油啊，揸個電鑽轉嘢啊，即係因為嗰個全部即係你知農場裏邊嗰啲工咧好粗重啊，割樹啊、鋤泥啊嗰啲咧，即係我哋要去做㗎。原來佢都做得好好，因為佢喺澳洲做過啊嘛。咁就後嚟咧就翻到2個月又翻到英國咧，就即係佢一路 apply 緊而家呢份工。咁咧呢份工係點樣 apply 嘅咧？就首先咧就當時啊就要你用英文咧寫一封自我介紹嘅信咁樣樣係。咁啊當時嚟講咧就即係後嚟咧就佢封信 pass 咗啦，即係跟住又即係你知
即係喺個網上面去 interview，最後又 face to face interview 啦，即係咁樣去。咁我當時我又問佢啦，喂，即係我哋話咯，你憑乜嘢人哋請你嘅咧？咁樣，憑乜嘢人哋請你咧？咁樣去，佢話即係第一封信咧係其實你係用 AI scan 嘅 ，AI 去 scan 你啲字，邊鬼個得閒你睇啲 HR 邊得閒睇啲咁多嘢啊？即係咁樣去。咁咧其中咧佢講到咧就係佢喺葡萄牙點樣樣打工換宿，喺澳洲點樣打工換宿咁樣樣喺農場點樣即係點樣知道即係環保啊、地球啊、空氣啊、咩啊、全球暖化啊咁樣噏埋呢堆咁嘅嘢啦。咁啊最後即係其實過到啦咁樣，即係其實裏邊係即係佢係憑第一封信啦，跟住喺 face to face 即係嗰個電話嗰度，唔係個網上面 interview 嘅時候咧，即係佢可能佢講中一啲嘢啦，可能我係去葡萄牙2個月啦，點樣啊？嗰個酒莊又係一個 organic 嘅酒莊啊，點樣去處理嗰啲驢仔嘅屎啊，類似你講埋呢啲咁嘢啦，點樣係唔用農藥落去chemical 嘢落去嗰啲vineyard 嗰度咧，類似係咁巴拉巴拉咁樣啦嚇，咁就請咗佢啦，請咗佢，佢一路咁樣就喺自己喺呢個公司裏邊做嘢啦，做到而家咁樣樣。咁啊，因為咧佢嘅同事好多都係唔同國籍㗎，係好少英國人，因為佢係美國公司。美國公司做咩咧？好中意就係一定要係你係嗰啲叫咩共融啊譬如人哋係同性戀，你又唔可以去歧視人㗎，類似係咁啊，好緊張呢啲咁嘅嘢嘅。對於佢嚟講冇問題啦，因為佢喺澳洲佢都即係知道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咁樣，就係咁啊。咁得到啲乜嘢咧？咁其實嚟講就係因為即係佢好中意自己一個人啊，同埋咧好中意睇書啊，中意睇書，同埋咧而家咁啊，同埋咧佢一早已經知道係買金啊買銀啊嗰啲，嗰日佢老豆咪話咯，喂，你啲銀咧升咗好多喎。佢話係啦，佢都冇理到嚇。咁佢即係譬如，因為佢係做IT，咪會知道啊邊個芯片啊股啊呢啲咁嘅乜鬼嘢咧，嗰啲電腦裏邊啊有啲乜鬼嘢嗰啲又掟上個雲嗰度啊，係其實掟上iCloud，即係總之係裏邊嗰個做程式嗰間公司咪要買咯，類似係咁樣樣嘅嚇，即係佢係咁樣樣嘅。咁佢就即係錢嗰度佢冇問題嘅，即係錢嗰度佢冇問題嘅，因為咧佢19歲咧已經係咧中六合彩。我講下中六合彩，好笑。中六合彩咧無情咧，佢如果我19歲中六合彩咧，我一定使鳩晒啲錢啊！但係佢唔係，好撚冷靜啊！佢中佢咁啊，媽，你過嚟同我睇下，我睇，我哋中咗六合彩喎，咁啊中咗3獎，咁啊同佢去攞啲錢翻嚟啦，因為你要即係嗰種，如果你去攞中六合彩咧，入去你戶口，你張卡係有你個名，但係佢張卡就冇佢個名咁樣，你就係咁嘅啫。咁啊攞現金翻嚟，咁後嚟咧就佢又買金，即係咁啊10幾年前啊，去買嗰啲金啊，又買啲銀啊，你似係咁樣，就收埋佢，唔知喺屋企嗰床下底嗰度嘅咋，嗰啲咁嘅箱嗰度嘅咋，嗰度咁樣去，咁樣即係而家咪即係佢嗰啲，佢嗰啲咪係佢錢咯，即係咁樣樣，所以佢係覺得唔緊，即係佢冇咩錢使啊，同埋就話佢係。譬如啊，去到做 gym 啊，踩單車翻工啊，踩1個鐘頭啊，咁啊好過逼巴士啊，唔係嗰個咩地鐵塞車啊，或者係罷工啊，類似係咁樣。睇書咯，係嘛嚇？睇書咯嚇。呢一本咧，呢一本啊 original 嗰版咧，嗰本咧，佢揸住嚟咧，睇完又睇，好似當聖經咁樣。我就買咗呢本係隨身帶咁樣去嚇，呢啲咯嚇，咁樣就係咁，所以咪即係無驚無險，即係。到今日啦 ，OK，講完，下次再講。